Hello，大家好啊！有啲靈感突發，我想分享下。我發現原來喺香港呢，你要做老細或者做中產呢，首先你要基本條件呢，你就要你就要首先一樣嘢，就係要俾人屈咗先，係啦，要俾人要俾人起底，抄翻你過往嘅歷史。然之後揾到個問題之後呢，就公開佢，係啦。然之後呢，仲要點呢？香港做老細或者做中產，你要點呢？個老婆仲要係俾人搞嘅，係冇錯，你唔可以出聲噶，就係咁樣咯。係最你自己唔知喎，原來香港做老細中產，即係你連結婚都冇權冇得揀嘅，原來係啦。跟住仲要點呢？仲要聯合埋你舊嗰班朋友。一齊賣，一齊呃你，就係咁樣聯合埋你屋企人，仲要係咁樣。原來而家香港做老細係咁樣嘅，係啊，仲要將你過去咗嘅事俾晒全世界人知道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哇！即係原來我發現原來香港創業做老細做中產係咁慘嘅要，哇！咁我諗一諗。哇！喺住我對面樓嗰啲中產咪好撚慘，屌你老味咁啲有錢佬咪仲撚大鑊呢壇嘢，原來係咁樣嘅，即係我作為香港市民，我真係唔知原來香港做老細，即係做一個中產要咁撚慘噶，屌你老味，俾人挖撚晒啲歷史出嚟，仲要俾人公開討論，哇！即係屌你老味，仲要俾人搞，哇！仲要俾勁多人搞。屌你閪，仲要俾人覺得你係冇所謂嘅，係啦，冇要求嘅。屌你咪，哇！即係屌你乜你間 D.I. 真係極品嚟嘅喎，即係屌你咪，我未試過，即係原來香港做老細係要咁樣嘅，哇！屌你呆撚咗即刻，哇！即係我發現呢個香港地方真係唔係好啱我，唔係好啱我生活，係啦，原來要咁樣嘅，即係屌，我都冇嘢好講，係啊，我有啲靈感突發。就係咁樣咯，即係總之你喺香港做老細做中產啦，你唔好話做唔好做富有錢佬啦，做中產都要咁樣俾人搞嘅，原來，哇！真係屌你冇，真係未見過，真係屌你老母係，真係聞所未聞啊！真係，係啦，今日分享咁多，多謝晒。